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之前同大家咧都介紹過一支洋葱嘅單腳架，咁一鍵升降啦。咁今日同大家就係講呢個鋪板。咁至於咧點解會而家先出呢條片咧？咁跟住咧記得要睇埋落去啦。開條片之前記得 like、subscribe 個 channel， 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一齊傾下。對於我嘅片啦，對於呢個產品有咩意見咧，一齊討論下都係好嘅。咁講翻今日呢個話題先啦。咁呢支洋葱嘅鋪板嘅單腳，即係點解會搞咗咁耐先出片咧？咁因為我相信大家如果有上網留意開嘅話咧，應該會睇到有好多人咧，甚至乎係買咗一支單腳噶啦。咁點解我一路咧由佢工程版開始試啦？呢支其實已經係第3支嘅。咁點解而家 final 版我先至叫出片講咧？因為好多細節位咧，其實我哋一路都係同佢溝通緊啦，叫佢改啦。因為好多叫致命嘅因素啊，係一定要改嘅。咁亦都係啦，即係我哋經過我哋嘅一輪嘅意見之後咧，亦都出咗而家呢個 final 版啦。咁其實之前咧工程版嘅時候，亦都俾過一位即係我朋友咧，運動攝影師咧，大家知啊，即係用大炮經常都可能要用單腳嘅。佢亦都咧去試用咗呢啲單腳啦，咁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咁至於今日講呢一隻鋪板嘅 final 版啊，係啦，咁有咩新嘅嘢加咗，有咩改咗咧，都同大家去一講下先。咁同大家講一講咧，即係佢一啲修改先啦。首先咧，因為大家知道啦，如果大家裝大炮快拆嘅時候咧，安全性係好緊要嘅。所以呢個版本咧，即係點解我一路到最後一刻我先至出片介紹咧，就係其中一樣嘢就係呢樣嘢啦。因為佢係可以咧做一個 lock 咧，因為平時嗱佢一撳可以鬆噶嘛。咁因為佢有呢個 lock 掣咧，咁你就會比較安全啲。如果你要上一支即係你唔好話即係最貴10幾萬嗰啲大炮啦。如果係譬如你幾萬蚊一支，你真係唔小心一下鬆咗個 lock 跌咗，咁就真係大鑊嘅。咁好多品牌咧，其實都冇諗過呢個問題嘅，因為喺我哋實際操作上面咧，咁就會知道呢樣嘢係好緊要嘅，關乎大家唔單止係做嘢，關乎大家身家性命財產，就係靠呢個 lock 嘅。咁所以有呢個 lock 咧係比較緊要嘅。咁另一樣嘢咧就係佢加咗咧一啲配件嘅窿啦。咁你見到可以裝 Magic Arm，亦都有定位偏嘅。咁呢樣嘢緊要就係咧，大家如果要裝一啲配件上去，咁起碼咧兩邊都會有一個咧即係叫 Magic Arm 嘅窿俾大家裝配件嘅。咁當然啦，呢個咧並唔係最主要因素啦。咁仲有一個因素咧，就係我哋一定要講嘅就係乜嘢咧？同大家睇下啦。好啦，大家見到咧呢一下動作係咪好爽咧？咁但係咧有個問題嘅，因為喺工程版嘅時候咧，佢用料咧其實同呢支正式版咧其實好唔同嘅。咁其中一個位咧就係呢個下面呢個快拆嗰個位嘅。咁大家當佢大家當佢咧快拆嘅時候，大家會見到咧佢成個結構咧都係靠一個即係叫金屬嘅扣啦扣住啦。咁而咧工程版嘅時候咧係好容易有斷裂嘅情況嘅。咁我哋就同廠商講啦，當你即係一個咁嘅單腳嘅時候咧，最好係用翻一啲比較堅固嘅材料啦。咁所以咧喺我哋意見之後咧，佢哋係改咗用鋼，即係一啲靚嘅鋼咧去做呢個結構性嘅改變嘅。咁所以話咧，點解我一路都冇出片講呢支單腳咧，就係呢個原因。我想佢咧完全咧真係改到 OK 啦，先至會同大家推介。因為大家知啦，即係呢啲咁嘅單腳，即係大家如果咁爽嚇，一下就可以升降。當然，即係你貼住個地下一上落咧係冇問題嘅。但係你知即係有陣時想咁樣快啲噶嘛，咁嗰一下受力咧就會令到成個嘅重量去晒嗰個結構度。咁如果你唔改嘅話咧，好容易會出意外噶嘛。咁同大家咧，不如又講翻呢支單腳嘅啲 spec 先啦。咁佢重量咧就 1.78 kg 啦。咁如果佢最大高度咧就係162 cm 嘅。咁而收納嘅長度咧就係67 cm 啦。重量咧就個三腳撐咧就726 gram。咁而齋單腳咧就係1054 gram 嘅。咁承重10 kg。咁另外咧有一個頭咧就係 FX60 嘅頭啊。咁大家如果冇需要個頭咧，咁就可以淨係買支單腳嘅。咁但係咧，如果大家係冇 video 頭喺手咧，即係我都幾建議呢個即係頭大家可以買埋。點解？即係唔係專登同佢賣廣告，係因為咧基本上大家如果用開即係呢啲 video 頭咧，平嘅通常都冇乜好嘢。咁但係咧佢呢個平得嚟咧，做出嚟又 OK 嘅效果。咁當然就唔單止我一個試過咁樣，啲同事試完都覺得咧，喂，唔係喎，如果平頭嚟講呢隻都算係幾好啊。咁所以大家如果係冇 video 頭咧，呢隻都可以配埋。咁但係當然啦，你自己有自己頭咧，就可以淨係買翻支單腳嘅。
咁都可以同大家講一講 FX60嘅一啲嘅即係小功能啦。雖然就睇落去咧就係得咁多啊，就一個 lock 啦，咁有 pan tilt 啦，有一啲咧即係叫做濾油壓嘅功能啦，咁就係可以即係做 pan tilt 嘅時候 smooth 啲啦。咁另外咧，佢個快刷板咧都係用 Manfrotto 嘅標準嘅。咁大家如果用 Manfrotto 嘅標準嘅快刷咧，咁就可以直接上翻落去嘅。咁另外啦，即係佢呢邊咧會有個 pan bar， 咁 pan bar 亦都可以伸長伸短啦，咁啊視乎大家需要啦。咁有啲 Photo 咧，因為佢係用大炮啦，亦都唔需要三角撐啦。咁冇咗個頭，冇咗下面嘅話咧，淨係呢支咧就係1054 gram 嘅。咁如果大家想輕便啲咧，就淨係攞呢支已經可以啦。咁而下面個三角撐咧，就係有一個解鎖嘅功能啦，就係咧當你咧踩一下，你就可以咧做一個咧喐動嘅動作，然後你想 lock 翻直佢咧，亦都係踩翻下咧就可以 lock 翻佢噶啦。咁如果大家問究竟呢一隻單腳即係值唔值得買咧？即係當然，即係而家佢已經修改好晒啲嘢啦，咁大家 OK 啦。咁但係其實大家都見到佢都有個重量啊嘛，咁所以就係話，如果你係需要一款即係好輕便到幾百 gram 嗰啲，可能就未必啱你。但係如果你又想一個穩陣啲嘅單腳啦，亦都可以係即係市場上獨家噶啦，直上直落嘅話，一件就搞掂晒咧，咁你都係揀佢噶啦。咁另外就係咧，即係佢個三腳架仔咧，咁其實因為可以咧高低都用到啊嘛，咁所以一啲譬如比較要需要水平 level 啦、貼地啲啦，咁你就可以咧利用嗰個快刷功能咧去做到一個切換嘅。咁呢樣嘢咧，即係喺佢第一代又好啦，又或者啲鋪版咧都係有呢個功能咧，係好緊要嘅。咁而咧，即係其實如果呢支單腳仲有冇嘢可以改進咧，咁其實即係一定會有嘅。咁例如啦，即係好似佢呢個單腳模式，即係 lock 住嘅時候咧，即係如果可以再定啲嘅更加好啦。咁但係當然，即係喺單腳嘅使用咧，就好少會即係你離開嘅，因為你都會扶住部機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如果佢可以企得穩，咁啊更加好啦。咁同埋一樣嘢咧，就係佢個腳踩腳位咧，即係我就已經熟習咗佢個 lock 啦。咁但係如果大家啱啱上手嘅時候咧，可能會覺得個 lock 咧要有啲技巧咧，佢先 lock 得住嘅。即係佢又唔係 lock 唔到嘅，但係你係有啲技巧。咁但係咧，當然如果你可以改好啲，咁啊當然大家容易啲啦。咁當然我用得熟咗，咁啊冇問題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如果佢再可以將來有啲新嘅版本啦，又或者下一代出嘅時候咧，如果可以解決到呢啲咁嘅好少嘅問題咧，就更加完美啦。咁仲有一個改進咧，就係咧佢嗰個上落咧，雖然大家咧冇辦法親身係試到我呢兩支啊，咁但係的而且確咧喺新版嚟講咧，都解決咗一樣嘢，就係咧當佢上落嘅時候咧係更加順暢嘅。咁而舊版咧雖然都未講到唔係咁，即係唔係話唔順暢嘅，但係咧個阻力係仍然係大啲啦。咁而新版咧係更加係 smooth 啲嘅。咁所以呢個改進咧，亦都令到咧喺即係用一啲大炮咧，唔需要三腳撐嘅時候咧，佢上落咧更加係清脆。咁本身咧，我係非常之想咧去訪問阿 Jason 究竟用成點樣嘅，咁但係一條片咧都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真係想睇咧 Jason 咧嘅一個訪問嘅話咧，大家歡迎下面留言，同埋去佢 IG 度咧 follow 下佢啦。咁啊記得 follow 佢 IG， 同埋咧 subscribe 我 channel。咁我哋下一次咧睇下咧可唔可以咧有幸訪問到咧香港呢個運動嘅攝影師 Jason 啦。咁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試更加多新嘅嘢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